係咩？有部手搞笑，有部手。咦？紅色係。走咗，走咗，走咗，跟場走咗。仲有二女哇！咁多二女嘅，辛苦晒。冇手，報手，試下先。先 outfield 傳二 ，outfield 傳三 ，outfield 傳空。咁傳二咁當然女上冇人啦，傳三邊個女有人？outfield 傳二，outfield 傳三。一女有人，傳空邊個女有人？起碼都二女啦，係咪 ？OK。即係 outfield second。OK。係啊。outfield 傳二。outfield 傳二。所以啲人 left field 先。叫人喂。左一步，傳三啊！咁啊 ，outfield 一標接到波，邊個出去做分？一定係游擊啊嘛，跟住係二女啊嘛。國腳嚟嘅。喂。哦，outfield 傳。OK。出多啲聲。哎呀，應該俾係真。個 man 出聲。喂。攞咗粒啊！係。左。傳三，哇！nice。係 ，let's go 吧。係，OK。我俾啦，係，sorry。係咪應該攞定粒啊？你冇睇波車，係。得啊！真啊！有啊！哎呀，傳三係咪啊？三女啦，係咪？三女啦，cut 三啦。我應該嗌佢翻。哇！可惜。完好，諗下，如果漏咗又失一分啊！喂！你要嗌。哇！好啊好啊，係。我嚟多個先。如果佢完，outfield 傳二。Lisa 傳二啊！啊！誒，係嘅。點解會傳一女？係啦。喂！你揸住先，一人兩球。傳三啊！啊！咦可以哦，都仲可以。我哋甩咗就三。超過。哎呀，可惜。Sorry，換咗傻。係 OK。好波。出聲。喂！換咗傻。諗下，所有 command 今日練過，一開始揾咗條線，直線。係。哦。傳三啊！啱啦，係咪？Lisa，喺呢度。你諗下頭先點解會傳三女嘅？我呢個 batter，我打個波出去，你諗下去到威標，仲要留咗喺後邊，呢個二女係梗㗎啦，係咪？有機會搏三女㗎嘛，咁所以點解咪就傳三？明。OK。哇！傳二，哎呀！三。哦。失空啦，係咪啊？冇，哇！係OK。我俾係。我接。我以為。一 fail。唔係嘅。你直接嘅咩？接咗啦，扮晒嘢。每人。一 fail 開始㗎嘛？喂！呢個好似可以。One nice shot。好波。
喂，哇，好臂力！先俾 comment， 先俾 comment， 做最簡單嘅咁多位。到我。喂，好 nice 啊！呢個可以。係哇 nice！哎呀，可惜啊！傳好 comment。喂。喺呢度，係，真係一打，攞住先。真。人打部手嗌啦，所有人都係，其他人幫佢出聲，傳邊。喂，誒得喎，係，攞粒先。哇！仲可以？跳做，係。後邊個俾，因為如果你揸住個波咧，好難攞。哇！哎呀，但係佢會掉，佢唔係掉。哦好。喂，冇理。好嘅。哦，哎呀，好。誒，佢哋都唔掉俾我啦。喂。Nice cover！加油！最簡單係傳接球嚟嘅啫呢個。喂。好。哇！傳三。Nice 啊 ！OK。好波。係啦，出聲啦！終於有人。I got this！但未夠。Sorry。Second。Nice 啊 ！OK 啦，終於聽到一個人出聲，未夠。我一，誒？咁犀利啊！哦，應該直接做。過嚟，喂！哇！三，傳三。哇 ！Nice 啊！係 ，OK。三毛標，play 三咪 ，outfield play 三好。排出去。哦 ，outfield play 三。喂 ！What the fuck？ get it？ 係 home。照三 ，sorry。Beta 個三啫嘛。係喎。冇啊，好係喎。Beta 個係喎 ，beta 嘅，唔係女上嘅，sorry。係。咁樣漏咗咪咯。OK。喂。哦。出聲。Nice catch。OK， 係出聲就得啦。我係。喂。哇！三。哇！攞得 nice 啊！係，冇問題。喂。換 nice 啊！咁 man 照樣俾條直線佢，俾個位置佢。哦，我哋真係。但係點解唔係俾你？係啦。有一個係嘛？係。得啊。好，可能見到你就直接俾咗你。傳三。啱佢，就係啦，冇人出聲啦。係喎，得個。Outfield play 三。波打出去都試下。係好，真係。哦。攞唔緊要，攞翻過嚟先住個人。翻過嚟先。